我真唔係肥 ，just 腫。呢啲通通都唔係肥，都係腫。我發現次次一到瞓覺前，對眼會特別大，下顎線會特別明顯，起身又係個豬頭。It's me. 依家唔使等天黑啦，全靠呢個日本消水丸豬頭 band 消失術。次次上嚟佢哋都會窒我，日日跑步做 gym 咁自律，但又咁肥仔。等我執執。 2,000 years later. 係咪好大差別呢？我本身超大汗，成身都係擋嘅水，真唔係肥，係真腫。呢支嘢真係好絕，細胞直接食，好似貓條咁。明星上鏡前，再用佢嚟急救水腫，唔使再冰敷，冰到傻都未燒。一次一包，無痛消腫。但係前一晚如果飲水多咗，或者食重油重鹽大餐，可以直接嚟2包，真係用眼睇都覺得好似瘦咗7-8磅。佢係蘋果、薏米、粟米、酥提取物組成，呢啲成分單獨用都係消水高手，濃縮成一支，翻工上鏡去啲水腫急救，通通靚仔靚女翻。